我係迷你，前排咧我就同屋企人去咗轉大阪同埋台灣啊，都買咗唔少嘢嘅。咁今次咧就想拍片同大家分享我買咗啲咩。其實有時拍呢一類型買嘢嘅片咧，我自己係有少少懊惱嘅，因為好大部分嘅產品咧都係我自己從來未試過，咁所以係唔知個內容方面咧係要點樣同大家介紹嘅。一啲化妝品咧仲話可以 swatch 喺手上面俾大家睇啦，咁但係一啲護膚品，例如面膜咧，我就冇可能逐塊拆俾大家睇一下，睇下個剪裁又或者啲精華液係點啦。我自己咧亦都冇再拍面膜擂台，咁咧就揾唔到一個方便啲嘅方法去同大家分享我對一啲面膜嘅 review。咁有見及此咧，我就決定將呢一啲少少嘅 review 咧就擺喺 IG Stories 入邊。未 follow 我嘅朋友咧，就記得 follow 啦。好熱啊！其實咧，我而家喺廁所度拍片嘅，我唔想有一啲雜聲咧，所以我閂晒窗、閂晒門，喺一個密封嘅地方度拍片。好熱啊！回歸正傳啊，不如由大阪購物樂開始講起啦。咁我今次咧就買咗6件化妝品嘅。咁第一樣咧就係一支防曬，佢就係 AQUA 嘅 Tone Up UV Essence。以我所知咧，佢係一支新出嘅防曬嚟嘅。我暫時喺香港都好似未見到佢嘅蹤影，但係喺大阪嘅藥妝店咧，你就會揾到佢噶啦。佢嘅防曬係素有 SPF 50+、PA 4個加，日常嚟講咧係已經完全足夠噶啦。咁佢嘅賣點咧就係佢擠出嚟嘅防曬咧係粉紫色嘅。咁搽上面之後咧，就可以幫你亮白少少個膚色。我暫時試上手嘅感覺咧，都唔會覺得太立身嘅。第二樣嘅化妝品咧係一個粉底嚟嘅，係我非常之期待、非常之想試。佢就係 Integrate 嘅 Crush Jelly Foundation。呢一個粉底咧，基本上喺台灣同埋日本咧已經盛行咗一段時間㗎啦。我亦都係俾一啲台灣嘅 bloggers 同埋 YouTubers 咧去燒着買呢一個粉底嚟試嘅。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個粉底係呈啫喱狀嘅。咁喺啫喱狀嘅粉底上面咧，就會有層網面啦。你輕輕力按壓落去咧，就會攞到啲粉底，然之後就可以拍上面噶啦。我上網睇過其他人對佢嘅評價啦，咁其實都幾兩極化嘅。有唔少人咧就話佢上咗妝之後好靚、好辣又幾好滑嘅嗰種質感啦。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咧話用咗佢之後咧係用到七彩。係根本一嚿嚿係完全出唔到街嗰隻嘅。咁我自己好好奇咧，我上咗妝之後係咩效果？如果大家都想知咧，就記住留意佢嘅測試片啦。第三支嘅化妝品係妝前乳嚟嘅，係我喺買啫喱粉底嘅時候見到佢。佢係 Integrate 嘅 Fast Skin Maker。咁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在於佢係一支3合1嘅妝前乳。你搽咗上面之後咧，佢可以幫你做到清潔、保濕同埋妝前打底3樣功效。佢擠出嚟咧係白色乳液狀嚟嘅，咁但係推開咗之後咧，你就唔會見到佢白色一浸噶啦。咁啊上面仲寫住咧可以幫你修飾毛孔啦，咁可能咧我就會喺用個啫喱粉底之前咧，就會用呢一個打底霜打底嘅。不過咧佢有一個弊處就係佢冇任何防曬係數嘅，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喺搽完佢之後咧再上多一浸防曬啦。第4樣嘅化妝品咧係一位我識日文嘅朋友介紹俾我叫我買嘅。就係 CHACOTT 嘅呢一個 Cool Finishing Powder。點解佢前面有個 Cool 字咧？就係因為佢聲稱上妝嘅時候咧係會有冰涼感嘅。聽到冰涼感呢一個字咧，完全係冇辦法抵擋，因為香港真係好熱啊，所以希望揾啲辦法咧幫自己塊面降溫啦。我相信咧，無論攞佢嚟定妝啦，定係出街攞佢嚟補妝咧，都係一件人生樂事嚟嘅。喺街上面熱辣辣出晒汗，我自己印一印完之後咧，再上呢一個碎粉去補妝嘅話咧，我諗幫塊面降幾度咧，可以令個妝維持多一段時間嘅。所以我自己咧係非常之期待去試呢一個碎粉嘅。咁我試完之後咧，就會話俾大家知究竟佢有冇冰涼感啦。第5同第6樣咧都係唇部產品嚟嘅。首先係 XL 嘅 Lip Care Oil。有 follow 我 Instagram 嘅朋友咧，都會見過我介紹佢啦。咁我用嘅呢一支咧係喺香港嘅莎莎買嘅，差不多見底噶啦，證明我真係好中意佢。佢上嘴咧真係非常之滋潤啦，而且係個顏色唔會太過誇張，幫你加少少血色感咁嘅啫。咁我自己係一個非常之乾順嘅人啦，成日都會起死皮嘅。但係一用完呢支嘅 Lip Care Oil 咧，就唔見晒啲死皮啦，而且個嘴唇嘅顏色咧都幾靚嘅。咁所以我今次去大阪咧就回購咗一支啦。
最後一樣呢，就係我聽到最多人講去日本必買嘅唇部產品呢，就係 AQUA 嘅唇膏啦。我買嘅呢一款呢，就係 Lip Tint 嚟嘅。AQUA 呢，佢都有幾款嘅唇膏嘅，咁我買嘅呢一款呢，就係比較滋潤啲嗰種，咁佢搽上嘴呢，其實個透明感都幾高嘅，比較適合日常生活用。化妝品呢，就介紹完啦，跟住落嚟呢，就會同大家講下我買咗啲咩面膜嘅。咁首先第一款呢，就係 SABORINO 嘅早安面膜。咁我諗大家對佢咧係一啲都唔陌生噶啦，因為佢咧喺2017年咧係攞過 COSME 嘅第一位嘅。佢一包咁大包入邊咧係有32塊抽取式嘅面膜嘅。點解佢叫早安面膜咧？就係因為佢係設計俾你朝頭早起身化妝之前咧敷一敷，唔使太耐嘅，大概5分鐘左右啦。然之後再上妝咧，個妝就會超級貼噶啦。特別咧，我要提一提個價錢嘅，呢一包咧係1300 yen。點解我咁記得咧？因為我去過幾間嘅藥妝店價個價，全部都係賣1300 yen嘅。第二款嘅面膜咧，應該都係無人不曉嘅，佢就係 MINON 嘅面膜。佢喺2016年咧亦都攞過 COSME 嘅第1名嘅。呢一款面膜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寫明敏感肌都用得嘅，咁證明佢嘅成分咧相對地比其他面膜咧就應該冇咁刺激嘅。另外，我點解頭先要提價錢呢？頭先1300 yen 有32塊抽取式嘅面膜啦，呢一盒面膜係要1200 yen，而佢係得4塊嘅啫。個價錢咧其實真係唔平嘅。我希望咧用咗佢之後，我真係覺得好用啦。最後一款我買嘅面膜咧就係 LULULUN Plus 嘅 The Power Mask。咁佢呢一個咧似係一個特別嘅套裝嚟嘅，佢一盒入邊有10塊，10塊咧都係唔同嘅面膜嚟嘅。佢入邊有5塊係精油嘅面膜，有5塊係萃取嘅面膜。精油方面咧，佢有鼠尾草、玫瑰、柚子、薰衣草、檸檬草精油製成嘅。而另外5塊咧就係由金絲、海水、櫻桃、蜜糖、太陽花籽入邊去萃取佢嘅精華出嚟嘅。我喺網上面咧都聽過唔少佢呢一個系列嘅評價啦，咁所以今次咧就買呢一個特別嘅套裝，每一塊攞嚟試，咁試完之後咧就可以話俾大家知邊塊最好用啦。化妝品同護膚品咧就已經講晒㗎啦，跟住落嚟咧係一啲淋淋滲滲喺大阪買嘅嘢啦。咁第一樣咧就係藥妝店必買嘅，就係眼藥水。呢一個咧係美少女特別版嚟嘅。我其實並唔係因為佢包裝先去買啦，其實我真係需要一支眼藥水，因為我翻到嚟香港之後咧，成日一起身隻眼就好痕敏感咁樣嘅，咁成日就捽，咁就希望買一支眼藥水咧滴落去就可以舒緩下嗰個痕嘅感覺。第二同第三樣咧係我喺心齋橋嘅一間飾物店咧見到佢大減價而走入去買嘅。首先咧就係呢一對我戴緊嘅星星月亮耳環，咁啊當時呢對耳環咧係做緊成3折嘅，折實港紙咧都係30幾蚊嘅啫。第三樣咧就係呢一頂帽，係我最中意嘅薄荷綠顏色嚟嘅。我自己咧純粹真係因為佢個顏色同埋佢個帽型買嘅啫，我自己咧後邊就唔係太中意呢一個嘅蝴蝶結嘅。咁我自己就係戴咗上頭咧，就覺得個帽型同埋個顏色幾靚，咁所以咧就決定買翻屋企啦。咁呢頂帽咧，我記得係冇折嘅，咁但係佢個價錢都唔貴，港紙100蚊左右啫。咁大阪嘅購物樂咧就到呢一度啦，跟住落嚟咧就到台北嘅購物樂。我今次去台北咧係冇買任何嘅化妝品嘅，全部都係面膜同埋護膚品嚟嘅啫。咁第一樣亦都係我買得最多嘅咧，就係Dr. Wu 嘅呢個玻尿酸保濕味道面膜。我記得我喺 YouTube 睇過佢好多好評咧，先咁樣大手掃入嘅。咁其實佢嘅價錢咧係一啲都唔平嘅，佢一盒得3塊。香港咧係我記得萬寧賣120蚊啦，冇折嘅時候。咁台灣咧我以為會平好多啦，但係其實咁樣除翻開咧，我記得係90蚊一盒，都唔平嘅。咁當時咧我就喺西門町最大間嘅屈臣氏度買啦，佢本來咧係成600蚊台幣一盒嘅。咁啊當時咧就做緊買1送1啦，而且咧買滿2000蚊係有嘢送嘅。咁我咧就買咗6盒啦，送咗1盒俾我哥。咁6盒咧係1800台幣啦。然之後咧我就買咗1盒呢一啲嘅膠囊面膜，呢一個係200年嘅。咁樣咧就湊夠啱啱好多少少啦，2000台幣多少少。咁
咁佢咧就送咗呢一支嘅 Dr. Wu 杏仁酸亮白化妝水。咁我自己都用過佢杏仁酸系列啦，都覺得支杏仁酸幾唔錯嘅。咁我相信佢嘅化妝水都唔差。咁所以咁樣買夠2000蚊送呢一支咧，我覺得都算係幾抵下嘅。如果我用過啲面膜好用嘅話咧，就再喺 IG 推薦大家。咁大家先去台灣掃貨啦。第二樣都係面膜嚟嘅，係森田藥妝嘅面膜。咁我自己咧亦喺香港咧都買過佢呢一隻6重玻尿酸系列嘅面膜啦，用過都覺得唔錯嘅，同埋價錢唔貴。咁咧我就喺台北行去中山站嗰條地下街嘅一間森田藥妝入邊，全部做咗買1送1，咁我就掃咗啲面膜翻嚟嘅。咁呢個香港有得買咧，我就唔特別講啦。咁呢兩盒咧就係奢華黃金特濃潤白面膜。咁我見到佢嘅包裝咧，我就覺得佢應該係同日本極多精華極潔嗰一隻咧係有啲相似嘅。咁我用完再報告俾大家聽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個系列咧，店員同我講係新嘅。咁我記得佢係話 target 一啲比較年齡比較高嘅人啦，佢嘅抗皺嗰一隻好出名嘅。咁我就送咗俾我媽咪啦。咁我剩翻呢一個咧係白淨活膚精華液面膜。咁我亦都係咧用完再同大家報告佢好唔好用啦。最後一樣嘅護膚品咧，真係每個人都識噶啦，我就唔多作介紹啦。就係廣元良嘅菜骨水。咁喺香港咧買細 size 嗰隻咧都要10幾蚊嘅，咁但係喺台灣咧10幾蚊咧就已經買到大 size 啦，咁所以咧我就掃咗2支翻嚟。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如果大家咧想睇我對以上嘅產品嘅一啲 review 嘅話咧，就可以 follow 住我 Instagram。咁我一路用啲產品嘅時候咧，就會喺 Instagram 度 update 大家我對佢嘅評價噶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